我哋琴日咧就好突然咁樣就一齊約咗打 Valorant 啦，跟住期間咧就好突然咁樣 Yomi 張台面有一隻好突然嘅曱甴出現咗啦，我想喊啊！跟住之後咧佢好突然咁樣咧，你嗰陣時死咗未啊？但係未，但係影響咗我之後嘅發揮。OK， 跟住就好突然出現嘅曱甴咧，就好突然咁樣影咗好突然驚嚇嘅 Yomi 嘅 Valorant 嘅發揮啦。咁所以 that's why 就出咗一句曱甴都係該死嘅，類似咁嘅東西㗎。咁我哋嘅觀眾咧，偉大嘅果茶咧，今次就用水又唔清，用水洗又唔清啦，用牛奶洗又唔清啦，用奶茶洗又都唔清啦，就係講一句話，曱甴係無辜噶。跟住就出現咗有兩派嘅呢個諗法出現咗出嚟啦。咁所以咧就突然間我靈機一觸咧就覺得我哋可以搞個辯論比賽喎。咁你先咯，讓咗嘉賓先咯。OK，多謝你啊。讓咗嘉賓先咯，到底你去做整科定反科？如果你做反科嘅話，我笑死啦。即係你嘅論點係曱甴唔應該消失嘅。啱啊！因為我點解反科我會笑？我頂啊！喂，等先。所以你嘅論點係曱甴唔應該消失 ，OK？ 你要 prove 曱甴係唔應該消失嘅，我係 prove 曱甴係應該消失嘅。頂啊！我知呢啲咩嚟到嚟啊？點解啊？你知打埋曱甴咯，what the hell？ 我而家唔係 Yomi，第一早上我係我唔知啊，是但咧就咁咯，冇人 care 我係邊個噶係咪？我只係個嘉賓嚟嘅啫嘛，我同 condom 係冇分別噶。你用 condom 係冇分別。曱甴！我係根據廿 bytes 嘅呢個論點啦，佢就話咧曱甴係冇辦法提供到呢個情緒價值嘅，但係你錯啦。曱甴係可以提供到情緒價值嘅，知唔知點解啊？因為咧，當一個女孩子見到曱甴，其實佢會非常之驚啦，呢個係一種情緒啦，OK，佢係一種價值嚟嘅。咁然後咧，喺呢個時候啦，如果佢有一位男朋友嘅話咧，咁咧就可以提供到好大幫助。咁個男朋友先生咧就咧可以幫個女仔咧打呢隻曱甴啦。咁然後個男仔就可以獲得一個女仔崇拜嘅目光同埋崇拜嘅讚美。係啦，哇你好勇敢啊，你好勁啊，你居然可以殺死啲曱甴，好中意你啊！係啊，咁呢個就可以獲得一個莫名其妙地大嘅呢個成就感同埋情緒價值。啱唔啱先？所以我覺得曱甴係唔應該消失嘅。如果曱甴消失咗嘅話咧，咁大家就會少咗一個崇拜自己伴侶嘅一個方法同手段，係啦。我覺得曱甴係應該消失嘅咯。你諗下一個女仔喺尋晚打 Valorant 嘅時候，見到一隻曱甴咁驚，仲影響咗佢打 Valorant 嘅呢個情況，影響咗佢平時嘅輸出、平時嘅情況。咁你覺得佢咪應該消失？同埋曱甴呢樣嘢，就算你話佢係有機嘅、有益嘅，但係你會唔會真係食先？你唔會食噶嘛？正常你都唔會擺入口噶嘛？係咪？就算真係一件有機生物，你都唔會擺曱甴入口噶嘛？係咪先？有其他嘢食唔食？你一定要食曱甴咩？咁佢都就算真係冇嘢食嘅時候，世界末日嘅時候，咁就算冇嘢食，你都可以食樹皮啊、食草啊，都唔使一定食曱甴噶嘛？係咪先？嗱，我由你第一點開始講啊，係啦，有太多點啦，哎呀，好難記啊。OK， 嗱，第一點啦，頭先閣下咧就話咧，呢個法官大曱甴咧係會令到咧人哋喺打機嘅時候咧就會影響佢發揮啦。咁咧我咧認為咧曱甴咧喺呢個時候存在咧係有一個必要性嘅。咁點解有個必要性嘅咧？咁咧就係因為咧一個嚴峻嘅環境係可以逼到一個人成長嘅。咁咧當人類長期處於一個有曱甴嘅唔好長期嗰啲間唔中可能打曱甴出嚟嘅情況，如果佢仍然可以保持到佢嘅個心態係非常之平衡嘅話，我覺得係可以令到佢喺遊戲上面嘅呢個成就更加大嘅。你頭先話嗰位女士啊，就好驚咧，就好驚佢發揮，不過我覺得呢個係佢嘅不足。咁我覺得咧，當佢再遇多幾次咧，佢可能咧就可以好平靜咁樣問題係每一次我見到，你唔好插嘴啦，喂，講埋先，情況真係好差影響到啊嘛。如果可以仍然保持到心態嘅話，咪即係等於佢喺心態上面成長咗，即係乜嘢啊？佢連喺遊戲入面，即係佢喺現實都唔會俾曱甴影響，佢喺遊戲入面一定唔會俾隊友影響咯。咁我所以我覺得咧，曱甴嘅存在可以令到咧，人類咧係有一個更加大嘅
心臟去面對咧佢哋任何遇到嘅困難，係啦。咁我覺得曱甴係一個比較細，然後係比較可以容易 handle 到嘅一個困難啦。係啦，呢個係其一啦。咁第二咧，頭先咧閣下咧就話咧會影響到場 game 會輸嘅，咁我就覺得咧曱甴咧曱甴可以做一個輸嘅藉口，唔係我嘅意思係即係咧大家都講喂我可憐咯，會俾隊友唾罵咯。大家都話咧唔開心噶嘛，係咪先？嗱，個女仔嗱，咁樣唔開心嘅啫喎。你睇，如果個女仔係有朋友嘅話咧，我就覺得咧，佢啲朋友係唔會鬧佢嗰度。如果佢啲朋友咧知道佢屋企有隻曱甴都仲要鬧佢嘅話，嗰啲朋友係唔值得繼續做朋友。但係個女仔好慘，係啦，咁所以咧，然後咧嚇到佢心離一離喎，係咪先？係啦，咁呢個就係個女仔嘅心臟唔夠強大咯，佢就需要用曱甴嚟，佢需要用曱甴嚟堅強一下佢嘅弱小心靈。OK， 係，所以我覺得係個女仔嘅問題，唔係你曱甴嘅問題，曱甴係冇錯嘅。係啦，咁然後同埋比賽第二，友誼先係第一啊！輸咗嘅係唔重要噶，重點係咩啊？你同曱甴嘅情感又拉近咗一步大步。咁樣講嘅變咗係曱甴第一，友情第三，唔係友情第二，比賽第三喎。唔係，總之曱甴就唔應該消失啦，因為佢可以幫到人。OK， 如果嗱，同埋諗下我唔認為咁樣喎。你諗下，如果佢冇人幫佢，佢要自己執，佢仲有一隻好嬲嘅態度去面對隻曱甴喎。唔係嗱，你諗下喎，如果咧佢啲隊友真係關心呢個女孩子嘅話，咁佢係可以獲得大家嘅關心咯。OK， 佢係可以獲得大家有時 OK， 所以咧曱甴係可以幫助嗰位女孩子獲得朋友嘅同情同埋愛護嘅。OK， 如果啲朋友係好人嘅話，係嗰啲朋友係唔好人嘅話咧，連啲朋友都一齊消失啦，拜拜。咁嗱，有方同學，你頭先有講過就係話你嘅論點係話曱甴可以做到你嘅寵物。咁請問你自己本人會唔會養一隻曱甴做寵物？嗱，咁咧就咁講啦，我咧就未試過養曱甴做寵物嘅，咁但係咧我咧係養曱甴做寵物咧，我冇興趣，OK， 但係咧我喺 YouTube 上面見過，我喺 YouTube 上面見過咧，就係好多人咧會用咧，有方同學，有方冇，我純粹對曱甴冇興趣啫，係啦，我對佢呢種物種冇乜興趣，係同佢啲樣話係，你嗰啲有興趣，但係曱甴冇興趣，有方同學。我對蟲係冇興趣嘅，任何昆蟲都冇興趣，所以唔係淨係曱甴嘅。我冇歧視曱甴，我只係唔中意蟲啫。OK， 有方同學你對蟲冇興趣啊？定係所有蟲類型嘅 V 朋友都冇興趣？我有蟲類，我有昆蟲型嘅 V 朋友咁啊！我想問一下，我唔知，可以提出我邊位朋友係昆蟲？我唔知，可能我冇一個 V 朋友係昆蟲嚟噶。OK， 我冇一個，應該冇吧？我應該冇 V 朋友係昆蟲嚟噶，我印象中冇，應該未有咯。係啦，咁如果第時有一個 V 朋友係昆蟲咧，我會好愛佢，OK。但係你會對佢求婚嘅，佢係女女嘅話，我會。如果佢不論男女，公平啲好冇？唔得啊，我淨係要女女嘅啫，我唔要仔仔嘅。OK， 我不嬲都係開女性後宮嘅，異性就不。OK， 咁即係有方同學，你係唔會養曱甴做寵物嘅，係咪？係，但係唔代表呢個世界冇人中意曱甴噶嘛，係咪？咁有啲人係曱甴愛好者，咁如果曱甴消失咗嘅話，我想問一下有方同學，你要點樣去安撫佢哋弱小嘅心靈咧？佢哋冇咗佢哋最中意嘅寵物，係有啲人係養曱甴做寵物。我想問一下，如果佢哋冇咗嘅話，你點賠償佢哋？你有冇個 stat？ 有冇個指標話俾我聽到有幾多人會養曱甴做寵物？而家 search 你，既然佢可以對一隻曱甴有情感，佢都可以對其他嘢有情感噶。就正如我哋有班同學咁樣，有一個女女都可以有第二個女女噶，係咪先？此言差異啊！呢隻曱甴係呢隻曱甴，嗰隻曱甴係嗰隻曱甴，呢個老婆同嗰個老婆唔係同一個老婆。OK， 即係提供到嘅嘢係唔一樣嘅。第二樣嘢去代替噶嘛？冇啊，唔可以啊！呢個老婆係唔可以嗰個老婆代替噶，你明唔明啊？你唔明啊，因為你冇老婆啊！你唔明啊，你唔明三妻四妾又嘅嗰種感受啊！你明唔明啊？因為我係一個專一嘅代表嚟嘅，唔好意思。咁你整咗專一對曱甴呢個物種好咯。好啦，不如我哋今次係咁多先啦。我覺得呢個題目我哋唔好再落去。我覺得我要嚟鉗，我唔想做鉗。你係咪拗唔過我先？你係咪拗唔過我先？係過咗10分鐘啦。我哋原本講咗10分鐘，講到而家都唔知20幾分鐘啊！有人 rate 台，邊個 rate 台？邊個 rate 台？哇！邊個 rate 台？有人 rate 台啊！點解我又睇唔到嘅？點解永遠都睇唔到嘅？
係咯，你盲噶啦。我頂你。唔係啊，因為 B B 你注視緊我啊。唔好叫 B B 啦，邊個你 B B 啊？曱甴先你 B B 啊？唔係啊，唔係啊。曱甴先你 B B 啊？我哋唔係話你噶，我哋即係琴日有，你做咩話佢啊？即係琴日有某個少你好過女咧分啊喺度話曱甴令到佢輸咗場 game 咯，所以我哋先會有今日呢個 topic 咯。阿之前你確定唔係某一位男性觀眾話曱甴係無辜嘅，所以我哋先有呢個直播咩？你嗰時唔係咁同我講喎但係個原因嚇歸根到底係因為有個生存咗好多年嘅女性，佢打 Fairway 嘅時候，突然間有隻曱甴出嚟，令到佢好驚嚇，令到佢哋講咗句冇一隻曱甴係無辜嘅，跟住先會有呢 consequence 嘅嘛，係咪先？好嘔心，陣間再嚇多你一次，佢話要嚇多你一次喎。我頂你。唔好咁樣對 check 啦，溫柔阿啲。媽好衰啊！禁止打飛機有助身體健康。但係由兩個女仔喺度講呢個論點，我死咗廿塊咯。不過我哋唔好淨係講，淨係講男仔，我哋講埋我。你講係女仔啊？講埋女仔啦。我頂啊！喂，唔好試下冇咁 open 啊！我就覺得有啲嘢咧，淨係講男，即係女仔淨係講男仔冇咁尷尬嘅，女仔自己講話自己就有啲尷尬啦。我唔覺得好尷尬咯。嚇！我唔想喎。我哋抽正反方先，今次你想抽你先，你想先你先輪流啦。 OK。我又係正方。即係點啊？我係要咩啊？我係要咩啊？我要打啊！你係要打，我係唔打，我係唔打嘅。O K，我係打嘅。黃標向我揮眼手，我哋又唔係播片出嚟冇乜嘢啦。要嗌出嚟啊！我相信佢哋都唔會聽得明廣東話嘅。有冇人想聽咧？呢個威風堂多，我唔想唱，我唔想唱啊，大佬。佢先你明白嘅，但係未打。我唔畫 H 漫噶，大佬，我唔畫18加噶。點解唔畫啊？我對畫嗰碌嘢同畫嗰堆嘢冇興趣咯。OK，你可以揾定資料，我都揾緊。阿朱，哎呀，濕晒啦，我流汗啦，點算？